去到第7條咯喎，咁今次咧佢首先第一樣嘢就話咗俾你聽啦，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，咁就咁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首先第一樣嘢佢問你波斯嘅長度，嗱，因為佢假設你而家係未識 cosine 同 tangent 噶嘛，咁你只係識 sin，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到咧？嗱，我哋上一課有學嘅，咁呢樣嘢叫畢氏定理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用畢氏定理啦。A boy 嘅疑似再加 boy C 嘅疑似就等於 AC 嘅疑似，咁呢度寫翻畢氏定理啦。好啦，即係16嘅疑似加 boy C 嘅疑似就等於32嘅疑似啦。咁 boy C 等於幾多咧？好啦，仲要等於 boy C 疑似等於768啦。咁 boy C 咧就等於開方768。嗱，咁呢個咧就要視乎你你個老師有冇特別要求啦。因為咧有啲咧其實佢哋就會要求你咧即係做個short form 嘅化簡嘅，係啦。咁就即係睇下你即係有冇需要啦。其實咧喺 DSE 嚟講咧，開方768係 OK 嘅。咁當然你可以寫成16開方3啦，係咪？你做咗short form化簡之後，嗱咁就呢個就要視乎翻你老師嘅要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去 boy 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咁咧佢就而家同你講，咁我哋既然寫到16開方3，咁我哋就寫16開方3啦，係咪？咁你唔緊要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個咁跟住啦 boy， 咁佢就問你啦 sin 角 A， 即係呢隻係咪角 A 啊嘛？好啦，一樣啦，對斜係咪？對斜，咁就 sin 角 A， 咁你就可以做到咧係對邊除斜邊，咁你應該會做到開方3/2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前面係你老師要求冇話要求你化簡嘅，咁你寫成開方768除以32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咧，其實都係考翻你個定義嘅啫，即係你知唔知係對邊除斜邊嘅啫。